好，咁而家到第二套啦。咁頭先咧呢件 top 咧 Connie 都有着過，不過係着白色嘅，我着埋灰色俾你哋睇啦。好，咁呢件衫啦，咁佢本身咧係一個麻質嘅質地啦。咁大家都知，如果係麻質嘅質地嘅話咧，咁如果係用控乾嗰個模式嘅話咧，係會係縮細嘅。但係咧呢件咧我係用咗控乾嘅模式啦，去洗過一次啦。但係咧個縮細嘅機會咧係極少嘅。咁相對上係幾乎冇嘅，差唔多啦。但係我哋試過用一般市面上出邊嗰啲麻質嘅質地嘅衫去試過再控乾咧，佢係縮細咗好多嘅。所以咧你屋企如果本身都係習慣性用控乾模式嘅話咧，咁就唔需要擔心有呢個情況會出現啦。同埋今次咧呢一件衫咧，我哋專登去做咗一個洗水嘅工序嘅，都希望大家洗完翻去咧，即係唔會話太大嘅變化。咁希望你哋可以安心拎翻去，我洗完個變化個變弱唔會爭得太遠咯。咁呢個 top 咧，咁佢有兩個着法嘅，一係咧就係平着啦，類似一字肩嘅感覺啦，但係佢未去到跌晒落嚟咁樣。另外你就可以斜肩着嘅，因為佢呢個本身就係兩個 style 咁去着啦。咁同埋佢長度咧係可以去到遮個條，可能你着短褲啦、短裙咧，可能都會遮到嘅。因為有啲人可能中意類似 oversize 咁去着啦，或者你中意可能中間呢度加條 belt 都可以嘅。另外咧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偏複雜，咁可以遮翻晒你呢啲比較容易顯肉嘅位置啦，咁你完全可以遮到晒。咁如果可能你本身手臂啊呢啲位有肉地嘅話啦，咁你就可以揀呢個款啦，係非常之好，因為要遮嘅位置係完全可以遮晒啦，咁露翻最瘦嘅位置出嚟就可以啦。咁你唔中意斜肩咁，你哋就做翻一個圓肩，類似一字膊咁樣去着，咁就可以啦。咁因為咧本身咧佢嗰啲係通窿個少少通窿嘅質地啦，咁你建議咧入邊咧你要着翻一啲 bra top 會好啲嘅。咁另外咧，佢呢個款咧係有兩個顏色嘅，有呢個深灰色啦，同埋一件白色嘅。咁白色啦，咁你入邊咧就可以襯翻一個白色淺色嘅內衣啦，同埋打底就可以啦。咁同埋咧，佢個設計咧做咗一個斜線嘅效果嘅。咁所以咧，你平時可能我唔攝衫嘅話啦，咁你着出嚟咧，咁佢都係做翻一個少少 style 落去啦。同埋呢啲位就算白色咧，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好服啦。同埋白色呢件衫咧已經係洗咗噶啦，所以你係唔需要擔心佢會有縮得好勁。如果本身你屋企係會有埋控乾嗰個功能嘅屋企洗衣機啦，咁就唔建議去控乾啦。咁普通洗完晾翻乾會好啲，因為如果有控乾嘅話咧，咁大部分可能好多衫其實都有機會縮嘅，所以都唔建議用嗰個控乾嘅功能去做佢就可以啦。咁特別都唔需要用手洗嘅，但係呢啲質地嘅話都建議用翻洗衣袋去洗啦，避免可能會有其他有勾到啲線出嚟。